咦，原來有條沙巴匿喺度，用佢嚟試槍啱啦。Hello， 大家好啊，歡迎返嚟愚人推介頻道，我係阿火。趁呢排天氣好返啲，今集阿火就同班朋友仔揸小藍出去潛下水。喺香港用魚槍就需要攞槍牌，不過可以買到槍嘅款式啊，真係好少啦。想打魚就手啲，攞到支槍之後都要先調一調佢。趁呢排都冇乜魚打，今集等阿火同大家分享下點樣調槍啦。一般我哋打魚就會用5至6分嘅橡筋，不過如果女仔拉唔到的話呢，咁就可以考慮下用3條4分橡筋，拉起上嚟就輕鬆啲，不過威力相對就冇咁強。遇到大條啲嘅魚就未必打得穿啦。支槍開完箭之後一定要浮，如果支槍開完箭都係沉的話，咁就要喺支槍身度加助浮啦。支槍落到水底嘅時候，最好做到中性浮力，即係你放咗手之後，支槍都會定喺度。咁樣你喺水底揸住支槍就唔使咁用力啦，慳翻啲力，閉氣嘅時間都長好多啊。而家個槍頭會慢慢浮上水，一陣間都要加翻啲鉛喺槍頭先得。開槍嘅時候出箭一定要順，如果支箭會棘到繩，咁就唔準噶啦。咦，朋友仔嗌，唔知見到咩呢？手指睇嚟應該見到魚啦。咦，原來有條沙巴匿喺度，用佢嚟試槍啱啦。都幾準啦，斤零重嘅魚穿兩面，威力都可以噶啦。咁都俾你發現到？有好多紅巨翼嘅泥灣啊！係啊，但係支槍咧浮一陣啊，爭啲。而家支槍啊浮一啲，喺槍柄同槍頭加翻啲鉛呢就差唔多啦。好彩隻船咩鉛都有，調好咗個中性浮力，咁啊好打好多。幫到啲乜嘢？好啲咯，佢又唔係話真係好緊要，但係就打落去唔就手。咦，有條沙掹喺度，咁我可以試下槍啦。加咗鉛之後，中性浮力就好好多，至少支槍都唔會搖嚟搖去先啦。咦，有條衣喺度，啲輪咁硬，唔知打唔打得穿呢？推咗條魚埋牆打唔穿添，4分橡筋威力都係爭啲啊！所以阿火都係中意打6分橡筋多啲。整完晒支槍，係時候揾嘢食下啦。哇！呢度咁多馬尾草嘅，呢期水清睇馬尾草係最靚噶啦。過多一排，等啲水暖啲，啲馬尾草甩晒就冇得睇咯。依期咁多水草，鮑魚同海膽最肥噶啦，順手執啲返屋企食下啱啦。哇！呢隻海膽咁大隻嘅，一陣間上船開嚟睇下好唔好肉先。
啲海膽就唔擺得太耐，汁夠食咁就可以收工走人啦。啲海膽啱啱剪完頭髮，咁快生翻出嚟嘅？啱啱剪啫喎，生得咁快嘅。鴨絲係軟腍腍，軟地地喎，唔知幾快變硬咯。識縮嘅喎，你篤佢會縮翻埋嘅喎。少係喎。係喎。哇！頭先大嗰隻原來咁好肉嘅，依啲即開即食真係一流啊！依期咁厚肉真係執得過啊！超好味喎呢隻喂，係咯，執得過喎。呢隻好食過平時食嗰啲喎，點解咧？上次執我哋執大隻嗰啲咧冇肉嘅喎。但係呢隻好有味添喎，仲要。係啊。上次去福岡釣魚嘅時候，朋友仔介紹阿火海膽配飯就好食好多。今次就等阿火攞啲翻屋企試下啦。喺食之前，我哋先將海膽個底部剪咗佢。然後將入邊嘅內臟清乾淨。食之前先準備啲白飯。如果大家想懶啲的話，可以去啲日式超市買即食飯，放落微波爐叮一叮咁就食得啦。想好食啲，可以加啲拌飯芝麻落去，然後攪勻佢。準備定啲飯同紫菜，咁我可以食得啦。食得啦喂，食得啦喂！海膽刺身啊！而家呢個時間最靚嘅，睇有幾靚？唔識食啊！唔識食，成個年學食咯。教學唔係喎，大家佢細隻，但係好大好多肉喎，啦。但係可以咩嘅？咁樣，我哋攞塊紫菜，跟住咧，我哋不少少飯，咁少，少少啊，壽司飯。不啲海膽落去，有啲 wasabi 嗰啲豉油，好幼細喎，係啊，好食喎，好好味喎！好食㗎！呢期啲海膽好肥啊！呢期要落晒一隻海膽落去，咁啊，唔係你唔係覺得開心啲咩？係咁樣佢唔夠飯咯，佢。人哋通常都係要少飯多餸喎。哇！哇正跟住啊！捲埋去就好好食。超犀利，全部拆下食嘅係嘛？哇！飯還正飯 OK，你應該捲晒擺喺度，跟住我哋幫佢我哋食，咁就咩咁就 happy 啦。咁樣捲住晒。我哋上次就係嗰個食家教我哋㗎，我哋啲日本團友教我哋㗎。你喺度默默做啦。唔係嘛？我咪好慘。自己不要食到2點嘅。喂，人哋嗰啲外國整罐啤酒喺酒吧都坐幾個鐘啊，大佬！你咪諗住食2個字走人啊？我哋喺香港。香港會俾人趕走㗎，你咁樣食法。係啊。啊，我可以食啦，幾靚，係喎我隻海膽你食幾大，你食海膽刺身嘅咩？我食，我其實咩都食，都唔食咧，有咩都食唔係唔食生嘢嘅咩？少少唔怕嘅，有少少吧，食少少冇嘢啊！少少冇事嘅，好食，好食嘅壽司店，好食過壽司店。包埋就好食啲咯，會再。唔係啊嘛？包埋。仲要我包，又要我汁，又要我包，我冇好痛苦。我為人人，人人為我。啱我講得好。正啊！你服務我哋係有咗㗎係你嘅榮幸係嘛？係咯，唔夠數啊！係啊，仲要落多啲芝麻，係啊，真係唔使豉油都得喎。係啊，唔使㗎，真係唔使。好鮮甜喎！啊，你今晚嘅晚餐都喺度㗎啦。唔係有大嘅，係啊，佢好大隻都得。呢個咪就海膽軍艦咯。其實係你懶，所以咁樣設計啫。你哋自己整我發，我輸好多嘛。我咪整得死。
我哋今集就講到嚟呢度，下集翻嚟見，拜拜。